大家好，我係聰 Sir，歡迎收聽得閒飲啡呢個節目，會同大家超住咁講咖啡經。喺開始之前，記得訂閱俾 like， 同埋最緊要嘅係沖定杯咖啡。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得閒飲啡嘅第7集啊！咁今日咧好開心啊，又有嘉賓，仲要係女嘉賓添啊！咁咧就係 Sophia 啦，say 個 hello 先啦。Hello。係咪好溫柔呢把聲？點解我要請女嘉賓呢？因為我發覺我啲聽眾呢，有80%以上啊，都係男聽眾啊。咁為咗大家嘅福利呢，我決定今次呢就請女嘉賓上嚟同大家講下咖啡經。咁今日我哋講啲咩呢？今日我哋就係會講下 Sophia 曾經開過2次咖啡嘅經歷。我不如等下 Sophia 交代下佢嘅背景先，好冇Hello， 大家好，我係 Sophia 啦。咁咧嗰個所謂嘅2次嘅創業經歷咧，其實都係同一間鋪啦。咁我只係頭嗰2年係銅鑼灣嘅樓上鋪啦，跟住然後之後嗰年咧就係西營盤嘅地鋪。咁其實 kind of 係同一間鋪嚟嘅，只不過喺樓上鋪搬咗去地鋪啫。嗱，我好記得咧，其實Sophia 第一次開嗰間樓上鋪咧係突然間又開咗嘅，因為佢係揾過我學一啲即係學過 SCA 啦，即係啲沖咖啡嘅 course 啦。咁我係冇 expect 過佢係會開咖啡店，因為其實 Sophia 嘅學歷好高嘅，咁佢係 suppose 係可以揾一份比較上舒服啲啊，又人工高嘅工作啦。但唔知點解咧，佢咁傻，即係咁衝動啊，就開咗間鋪啦。當時你開鋪嗰個衝動係嚟自邊度呢？我記得我冇同你講，係因為你最後嗰堂咧係咁叫我唔好開啦。係啊，即係當時好似話咩啊？話咩計下開一間鋪嘅成本係幾多？跟住你計完之後咧就話真係唔得㗎啦，條數唔 OK 咁樣。跟住係咁叫我唔好開啦。咁於是我就唔敢同你講啦，揾鋪嘅時候。咁所以就開完啦，真係 firm 晒所有嘢啦，跟住先至同你講咁樣咯。因為嗰陣開鋪真係我嘅夢想咯，即係由細到大嘅夢想咯，你可以話係。咁我就覺得，即係人一世物一世，咩都試下。咁就真係冇諗太多，即係當時都真係衝動嘅，咁跟住就開咗咯。但係係咯，但係又冇後悔喎，即係覺得好多嘢都冇諗得好清楚，但係就做咗咯。係咯，因為其實 Sophia 你係咪後生過我㗎？你話咧，梗係啦。係咯，咁所以其實講衝動嚟講咧，我諗 Sophia 應該會更加之即係喺呢方面更加之強啊！其實嗰個衝動嗰個感覺。咁我又想問，其實原來係我令到你唔敢同我講，梗係啦。即係我又係完全唔知嘅啊！點解通常會成日都會令到啲學生咁驚咧？就因為其實通常我曾經開過鋪啦，我係好深知嗰個開鋪成本啦，同埋個經營嘅難度嘅。咁所以咧，我係好多時候我都明白有啲人揾我上堂咧，都係想開鋪嘅。咁我都會即係唔會將件事講得好 fancy 啦，唔會將件事講得好美好啦，而係將個好現實、好痛苦嗰一面咧話俾佢哋聽。好困身啊，出唔到糧啊，唔夠瞓啊，壓力好大啊咁樣。幾好啊！我覺得咁樣係幾好，係需要嘅。我覺得係需要有啲人冚你幾巴咁樣咯。我冇冚你幾巴，只不過講出嚟先嘅。因為冚你幾巴嘅係個現實，係個社會冚你幾巴。係，但係需要有呢啲人嘅存在嘅，我覺得。只不過當時呢個年少氣盛嘅我係唔會聽得入耳你嘅忠告咯。我都明白嘅，咁我都做過好多次，即係 keep 住做緊呢個老師角色咧，我都係抱住一個都係我講咗啦，咁希望你會聽啦。你唔聽咧，我都叫做仲可以救你咧，就救你，即再扶你一把啦。即係救唔到你咧，就唯有等個天咁樣決定你嘅命運啦，咁樣樣。咁即係講咗你依家嘅開鋪嗰個係你嘅夢想啦，因為你想做呢件事而去做啦。咁個過程咧，你覺得開咗間鋪出嚟啦，個最困難嘅點喺邊度咧？你講啊，一開頭嘅時候。一開頭先啦，我哋試下。一開頭，其實
其實我唔覺得好難咯，一開頭，即係一開頭係好辛苦，但係因為我終於做咗自己想做嘅嘢，咁基本上所有嘢都係我好中意做嘅，所以好辛苦，即係雖然好辛苦啦，但係我一啲都唔覺得心理上係好辛苦噶咯。即係只係 physically 好攰，冇乜點瞓覺，係啦，體力上好攰，但係做所有嘢都係好開心。即係我覺得一步一步咁樣建立自己想要嘅 coffee shop 啦，跟住同客人傾偈啦，即係全部嘅嘢都係我想要嘅生活咯。咁所以又冇話好辛苦，辛苦我覺得係中後期先慢慢出現嘅，因為嗰個 bubble 個蜜月期已經過咗咯。OK。因為其實我再講多少少啦，因為 Sophia 講咗係2次嘅經歷啊嘛。因為第一次係樓上 cafe 咧，我記得係輕鬆啲嘅，可以咁講啦，係輕鬆啲嘅，因為個成本比較低啲，都係同埋人流啊，各方面啲設定啊嗰啲。係啦，因為當時 Sophia 個 business model 咧係比較上得意啲嘅，佢係雖然係間 cafe 啦，咁但係佢係希望給予一個空間同埋一個時間咧，俾啲客人上嚟可以獨處，有冇講錯啊？冇講錯，但係個最重要嘅規定係每個人都可以自己一個人上，都只可以自己一個人上嚟。係啦，咁就因為呢個比較叫做可能即係叫做比較新穎啲嘅模式咧，都叫做有好多需要獨處嘅香港人啦，特別係都市人啦嚇，佢哋都係我見過嘅，真係有啲人咧係會上嚟啦，咁就同 Sophia 話我要一杯咖啡，跟住佢會自己揀一本書就坐好耐噶啦。咁呢個就係聰 Sir 都需要嘅嘢嚟嘅，其實呢個 model 其實幾得意，所以其實當時 Sophia 嘅即係樓上 cafe 係叫做成功啦，係咪咁講？即係叫做 break even 到一定可以咁講。咁但係佢第二次咧就有少少叫做點講啊？係咪叫做冇咁順利啦？係咪？都可以咁講。冇咁順利啦，叫做，因為佢第二次真係開一間地鋪 cafe 咧，都係冇通知過我嘅。係啦，咁但係我有俾嗰啲頂手盤去睇過，因為好得意啦。你記唔記得你話你點解想開地鋪啊？我唔記得我點同你講咯，我點同你講？我記得嘅就係唔想行樓梯。係啦，唔想行樓梯。我都心諗唔係啩？唔想行樓梯。咁未去到一個原因令到你由樓上鋪，仲要係 run 緊係幾成功嘅鋪頭喎，突然間嘣一聲搬咗一間真係要做 F&B， 真係要炒意粉啊、整早餐嘅一間咖啡店喎，咁樣即係個轉變好大啊！以前其實 Sophia 喺樓上鋪咧，淨係整下窩夫嘅咋，係咪啊？即係好輕鬆。甜品同咖啡咯。咁但係而家你要整埋嘢食啊，真係好困難。咁不如講下點解你有咁衝動咧？除咗呢個唔想行樓梯之外，唔想行樓梯就係講下啫。我覺得個原因其實好多嘅。我覺得即係我自問自己係一個好 spontaneous 嘅人啦，即係好隨心嘅人嚟嘅。即係我嗰下覺得開樓上鋪開咗2年啦，咁我覺得好似有啲嘢去到樽頸位喎，跟住我又有啲其他新嘢又想做喎，跟住我直覺真係好直覺，我覺得我想開地鋪，咁就開咯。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咁第二個原因就係即係銅鑼灣地鋪嘅主題就係獨處啦。咁我就覺得去到獨處某一個位，我覺得其實一個人可以好舒服咁樣同自己相處之後，咁就係需要同其他人去相處，因為喺呢個世界喺個社會嗰個生活，你一定要同人去建立關係，咁然後你嘅生活先至會有意義咁樣啦。咁於是我就覺得呢個主題好似都係我幾想試下嘅嘢喎。咁我就覺得地鋪係一個幾啱嘅 setting，因為地鋪就一定會好多人啦，一定會牽涉到好多人同人之間嘅交流啦。咁所以我就想做呢樣嘢咯。又係冇諗太多嘅，當時都係睇得出嘅，因為都係其實你創業咧，可能你個實力都要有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咧，你個衝動都一定要有咯。因為你冇呢個衝動，可能真係你會驚啦，你又可能就會褪軚啊咁樣。所以好多時候，好多學生同我講，聰 Sir，我想過多2年先開，過多3年先開。當然，雖然聰 Sir 會同你講最好唔好開啦。咁但係咧，如果聽到佢咁樣講咧，我都會話過多3年嘅時候，你就會冇咗呢個衝動，你就可能會覺得都係安穩啲好啦咁樣。即係有啲嘢咧，你就係趁你後生嘅時候，就算你跌到損手爛腳都好咧，你都可以叫做可以好得翻啊嘛。你有時間去追得翻你失去咗嘅嘢，因為
但係你可能你40-50歲嘅時候，你真係即係 all in 落去開間鋪咁，突然間真係 run 唔到喎，好似而家呢個環境咁樣樣，周圍都係吉鋪嘅，咁到時可能你嘅壓力更加之大，跟住你又可能又翻唔到去以前嘅薪酬啊或者個待遇啊咁樣樣。咁呢個就係你嘅開第二次，即係由樓上銅鑼灣樓上 cafe 搬到去西營盤間地鋪嗰個原因啦。咁你 run 西營盤呢間鋪頭嘅時候，有啲咩困難，有啲咩好令你覺得好頭痛嘅嘢呢？相信好多學生、好多想開咖啡店嘅人都想聽下。頭痛嘅嘢呢，就真係數之不盡嘅，我覺得。一定㗎啦。即係作為老闆，好多嘢要兼顧啦。即係日常營運，除咗日常營運之外啦，咁你要好多同客人交流啊，你沖好咖啡啊，跟住有 marketing 啊、計數啊，好多嘢。即係你個人呢，你個腦好似要不停咁樣 shift 你嘅 attention 咁樣，呢樣嘢係好攰嘅。即係你做下呢樣，突然間又醒起好似要出個 post 喎，咁樣要搞呢啲嘢啦。咁我覺得其實好難咯，因為一個人嘅專注力其實真係好有限。咁你要一日咁樣24個鐘，你不停喺度做唔同嘅嘢，我覺得係好攰嘅。咁而當中，我覺得最難嘅或者最同我嘅性格係相反嘅係 marketing 咯。即係 marketing 講緊嘅嘢就係當你好 enjoy 做緊嗰樣嘢嘅時候，跟住你就唔得，你就要唔好咁 enjoy，你要拍個片先，或者你要影張相先。咁然後我個手機就充滿住同一張相，即係同一杯咖啡，但係有幾十張相喺度嘅。咁我就會覺得好冇意思咁樣咯。咁你影完啲相之後，咁你又要執啦。咁你執完之後，你又要諗下幾時 post 啊，寫啲乜嘢啦。即係呢啲嘢其實我覺得即係個過程，我會真係覺得好冇意思，同埋好磨蝕人嘅心智咯。即係明明我好 enjoy 沖一杯咖啡，但係我就好似永遠都冇辦法100% 咁好 enjoy，因為我仲要話俾人聽我好 enjoy 呢樣嘢咯。我覺得呢樣嘢好令我覺得好冇意思咯，好攰咯。OK， 明白。因為其實聰 Sir 自己反而咧就係覺得每日都要做同一樣嘢咧，係會令到你嘅 passion 咧係會下降嘅，呢個一定嘅。所以聰 Sir 其實好少會真係不斷重複做同一樣嘢嘅，因為我自己會去教班啊，去做炒豆啊，即係去或者可能自己研究啲咖啡嘢咧，我都唔可以同一日或者係同一個星期做同一樣嘢咯。咁樣真係太攰啦。同埋聰 Sir 自己係會將呢個 marketing 嘅部分咧交俾自己同事嘅，咁所以咧我就我都可以好 enjoy 自己做緊嘅嘢啦。只不過係我嘅同事咧就可能就辛苦少少啦，即係就做翻 Sophia 成日啱啱講嘅嘢咧，就係要執相啊，要寫文案啊，要諗幾時去 post 嗰個content 出嚟啊。其實都真係幾令你原本有一個 enjoy 嘅事情咧，變咗個唔 enjoy 嘅事情。咁有冇諗過請人去幫輕你咧？定係好難請人咧？其實請人又唔難嘅，但係我偏向覺得我請人係比較幫輕日常運作多啲咯。咁然後 marketing 就自己嚟啦。係啊，都係自己做翻，因為我覺得比較難去揾到一個人可以完全知道我嘅方向係想係點樣咯。我覺得呢部分有啲難。Sophia 呢啲 case 咧，其實佢係有一個talent 啦，佢有一個 technique 啦，佢有一個資金啦，去開間鋪啦。咁往往咧好多時候都係唔小心墮入咗呢個 one man band 嘅循環，就好似上一集大家聽嘅歌等咁樣，好多 one man band 基本上。咁但係點樣可以唔 one man band，令到你個鋪頭又可以順暢咁運作咧？好多時候都一定要將個日常嘅運作，即係可能沖咖啡、整嘢食咧，就交俾新同事，或者我交俾個 part time 啦，自己去運作你嘅 social media， 因為你個人咧咁樣先可以 focus 喺一樣嘢度，而唔會因為其他嘢令到你係啦 focus 唔到自己一個應該要做嘅嘢咧，所以令到你即係個心好疲累咁樣樣。咁但係你啱啱你話請人好容易，真係好容易咩？唔係好難夾嘅咩？而家定係你咁啱都係好好彩請到啲好幫手咁樣樣？我 keep 住，我覺得我請人係冇乜問題嘅，我覺得好難得啊！呢個係啊，我覺得都請到翻嚟嘅人，大部分都好好咯。即係幫手，佢哋唔會有啲咩飛機啊、
射波啊？間中啦，但我請主要係barista 啦或者 all rounder 咁樣咯。係咪因為你嘅位置比較多人容易翻到工咧？因為你喺西營盤，有冇諗過個問題？因為好似哥頓咁樣樣咧，佢係請唔到人，竟然好煩啦，同埋請唔到嘅。佢會覺得定係你個策略係淨係請 part time 唔請 full time？我都有請過 full time 嘅。哦。part time 的確容易好多，容易好多。咁大家聽住啦，咁就真係好多時候揾 full time 好難，因為始終你 Sophia 你每一個經歷就係啲 part time 好想學晒啲嘢之後離開。我又真係冇喎，冇呢件事，我完全冇啊！即係我聽過好多其他唔同，即係都係開 coffee shop 行業嘅人啦，佢哋覺得啊請人一嚟難啦，但係請我翻嚟之後留佢都好難啦。但我又冇乜呢一個問題出現，即係反而係幾好嘅經驗咯，即係相處得幾好，即係我覺得互相都有學習啊，跟住係一個幾好嘅工作環境咯。即係對於我嚟講，希望對於我嘅員工嚟講都係啦。哦，咁有趣啊！因為估唔到 Sophia 即係因為我不嬲冇問過呢個問題嘅，就係請人難唔難？因為我見到佢間唔中都會有啲新嘅同事啦、part time 啦咁樣去幫手，估唔到係比較容易啦，對於佢嚟講。咁但係 Sophia 你知道其實你個西營盤嘅位咧，其實係一個叫做唔係即係網絡幾靚，但係其實都經歷過好多次頂手嘅位嚟噶嘛。係啊。咁當初你係覺得自己係咪覺得自己真係可以做到，即係將佢做好件事，即係將佢可以延續落去先去追個位啊？定係你係都係試一試咁樣樣？呢個問題有啲難答喎，我覺得當時都有啲信心先會開嘅。咁當時我中意呢個鋪位係因為我中意個露台啦，咁有個露台可以望到個天空，跟住又望到一下植物啊，所以我幾中意呢個位啦。咁係有信心同埋知道自己想做嘅。咁但係你話我係咪開嘅時候係咪一心諗住我一定要成世做呢樣嘢，或者要做好多年啊？咁我又真係冇喎，我純粹係有信心呢刻想做，即係我個人就係好少去長遠咁樣計劃，即係3、5、7年後係點樣？即係我嗰刻想做我就做咁樣咯。即係當然都有好多唔好處嘅，即係有好多壞嘅結果係我自己食翻嘅。咁但係我當時嘅心態係咁樣咯。明白。咁去到最後啦，咁你都畢業啦，叫做係嘛？即係叫做暫時畢業啦。咁你有咩原因令到你想畢業咧？即係想放棄，跟住想 move on 去下一個 stage 咧？我覺得又係有幾個原因啦。即係第一個原因係大環境嘅，即係我覺得我 foresee 香港嘅經濟真係會你悲觀啫。我悲觀地覺得會插水啦，咁所以就係呢個大環境原因啦。咁跟住第二個原因就係其實都有少少係直覺嘅嘢咯，即係我就係覺得去到呢個位，我好似個 passion 好難再喺呢度延續落去咯。咁我就可能因為太辛苦，即係可能太攰、太辛苦，磨蝕咗好多嘢，都係個原因。咁我又唔想當啲嘢去到真係我完全好唔中意開鋪啊，跟住好唔中意做鋪頭嘅所有嘢，我唔想去到呢個位我先至 stop 咯。而我覺得即係當經濟越嚟越差嘅時候嘅生活好難去 support 到，咁我就會自然個 passion 就會好細，我工作嘅快樂會少咗好多。我唔想去到呢個位咯，即係我想去到一個我仍然都幾開心，即係幾滿意同客人嘅 interaction 啊嘅關係啊，去到呢個位 stop，我自己覺得係最啱嘅 time。即係希望仲係大家都仲愛對方嘅時候分手啊！冇錯。OK， 問一個比較上都應該多人想知嘅嘢就係，咁最後有冇回本呢？你間鋪？係絕對係冇嘅。大家聽到啦嚇，其實。好多時候啲人同我講：阿聰 Sir 啊，我開間 cafe 幾時可以回本啊？其實我可以計俾你聽嘅，計俾你睇嘅，即係好 roughly 咁樣計俾你睇。咁但係而家呢，有一個真實嘅例子啦。咁最後都係要唔係蝕好多啦，係嘛？還 OK 嘅。OK 嘅，因為你最後都揾到個下一個叫做下一個主人，幫間鋪揾到下一個主人。
係啦，即係頂讓咗間鋪，頂讓咗間鋪啦，咁就可能收翻啲咁多嘅頂手費啦，咁樣就令到你嘅損失會少啲。好啦，咁去到最後呢，咁就問一個即係好老土嘅問題啦，就係咁你係過來人啦，你開咗2次啦，即係創業過2次，你有咩忠告俾一啲嚟緊又係同你一樣滿懷熱誠，又有呢個衝動嘅年輕人，想開鋪嘅年輕人呢？我覺得即係如果要分好多方面嘅話，我覺得忠告可以有好多，但係我覺得 in general 嚟講，要知道自己想做啲乜嘢咯。即係我覺得要對自己誠實咯。即係譬如如果你係想譬如你想賺錢嘅，咁你就要好。你就真係要好客觀咁去 evaluate 下，你開間鋪係咪可以賺錢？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嘅，我就係想推廣精品咖啡，咁呢個係你最想做嘅嘢啦。咁你就問下自己啊，如果你你 come to 一啲 worst case， 你真係賺唔到錢，或者你過得好兜踎，咁但係你又真係推廣到俾好多人中意你嘅咖啡，咁你開唔開心呢？即係我覺得諗下，你真係想見到自己嘅人生出現啲乜嘢畫面，即係你想要嘅意義係乜嘢，你想要嘅開心係啲乜嘢，咁樣去諗咯。咁跟住同時要知道自己有咩不足咯，即係譬如如果你一早你就知道自己係一個冇咩 planning， 好似我咁樣啦，或者係唔係好識得做 marketing， 又唔係好願意嘅，咁你就早啲去諗下會唔會有其他資源可以幫到你咁樣咯。因為即係一個人嘅能力實在有限咯，即係你的確冇可能係一個人可以所有嘢都好叻咯，即係你冇可能係 marketing 你又好叻，跟住之後計數你又好叻，跟住所有嘢都好叻。即係的確你要向呢個目標去進發，要咁樣諗嘅。即係我的確要係做所有嘢都做得 OK 咁樣。咁但係現實就係人係一定有 limitations 咯。咁所以就會諗下啲乜嘢方案係可以補足到你呢一個個人嘅不足咯。好，聽完 Sophia 咁嘅忠告咧，我都覺得可能 Sophia 當初即係比較孤軍作戰啦嚇，因為其實通常都係教佢沖咖啡，同埋叫做supply 咖啡豆俾佢，即係幫到就幫啦。即係你話要好 deep 咁樣幫佢咧，我又做唔到啊。咁所以其實我覺得聽完佢咁講，我覺得你嘅 business 入邊咧，你要揾到個 partner 幫你咧，好緊要嘅。你覺唔覺得咧？我曾經都有好掙扎過呢個問題咯，我都有嘗試過揾，其實都有唔同人 approach 我話一齊合作咁樣嘅，但係我就覺得，因為我自己想做嘅嘢，我又太清楚，我清楚自己唔可以退讓咯，有好多嘢，咁所以我就選擇咗都係自己嚟啦，都係自己去選擇呢個 one man band 咯。咁但係即係我選擇做呢個 one man band 嘅決定係我開呢2間鋪嘅時候，我覺得係最好嘅方案。咁然後如果之後做其他嘢，又係咪自己一個人呢？咁又未必咯。明白 ，OK。咁你而家都間鋪 close 咗，咁你而家有咩做啊？而家呢排？而家其實主要係休息下，同埋諗下之後嘅方向係點樣咯。因為我覺得，即係我覺得我對於 Heart and Place 嘅品牌，其實我都仲係有啲 passion 喺入邊咯。咁有啲咋？謙虛啲有啲啫，咁咧就諗下之後會點行咯。我覺得最緊要係即係創業啊，或者追夢啊，所有嘢最緊要係開心，同埋最緊要係無悔咯。即係我都繼續想係咁樣咯，係啊。咁其實即係我見到 Sophia 而家就即係叫做個人輕鬆晒啦。其實係好多創業嘅老闆，當佢哋決定壯士斷臂嗰一下嘅樣嚟嘅，即係成個人鬆晒啊，終於個人咧多咗啲笑容啊咁樣嘅。因為當時聰 Sir 咧都孭住2間鋪咧，我嗰陣都係每日都係好 struggle 啊，每日都係好大壓力啦。咁最後咧都決定 close 咧，其實佢係成個人鬆晒。咁希望呢一集大家聽完咧都會可以問清楚自己，其實你想要咩畫面？同埋你想達到呢個畫面嘅時候，你需要啲咩資源？你一個人做唔做到呢？定係需要 partner 呢？同埋你做緊嘅嘢雖然係開心，但係可唔可以令到你嘅生活都叫做溫飽呢？咁樣樣，咁就係咁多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